咁我第一條片就準備出街，咁我先介紹我自己先。我個名叫做 Eason 啦。咁我近排開咗 YouTube 頻道，就開咗一個好玩嘅頻道咧，叫做個名叫做 EYPE。我相信都冇人聽過呢個名㗎啦。咁呢個之後先再講啦。今日咧都哇，有乜嘢登場咗咧？就係呢個啦，烈慾狂火 X。嗱，我就開呢度幾多包？2、4、6、8、10、12、14包卡。好啦，14包卡，每一包有5張嘅，有5張嘅，入邊有5張嘅嚇。咁我就攞架撐，慢慢咁開，慢慢咁開，慢慢咁開，因為要好錫住佢啊！好啦，事不宜遲，啦，走啦，準備開啦！好啦，開我哋命運中嘅第一張卡先。好，擺開我啲嘢先啦。頭先都開咗一紮㗎啦。嗰隻獅子狗喎。好，第一包就啊。第一包啦。你開完啦，你都冇啦。開第一包。嗱，喜歡嘅朋友記得訂閱同埋 subscribe 我頻道嚇。因為呢一包卡，據我所知，據我收到嘅消息嚟講呢，就喺唔夠1小時之內，唔夠1日啊，全港嘅幾乎71同 OK 都掃清晒啲貨，揾唔到㗎。可想而知呢包卡影響力有幾大啊？係咪？嗱，開咗口啦。好啦，我哋慢慢開啦，慢慢嚟啊，小心，慢慢嚟，冇啊屌，唔好啊，好心痛啊！你中金色話我知喎。咗4下咗未？好啦，有金色喎，你試下。準備咯小心啲啊！第一張，未開到 SL 啊！第一張係呢個嘅連葉同志，哇！佢個樣都幾樣衰下喎，呢張嘢都。呢個咁樣嘅有 SL 㗎，唔知嘅寵物都幾樣衰。令我諗起一條片啊！呢個陣間稍後再直播嘅時候話俾大家聽。如果訂閱有50個 followers 嘅話咧，我就即刻直播話俾你聽點解呢一張會咁好笑。第二張叫做呢個嘅長尾怪手啊，即係咩啊？即係咩啊？有隻尾嘅怪人嘅手啊！屌啊！佢個名都幾奇怪喎。好啦，你嗰張第二張卡就係好奇怪啦個名，不過我唔理啦，都係要抽到呢樣嘢。繼續。第三張叫暴屎撥啊！可能喺嗰度啦。哇 ！SL 應該係撥啊 ！SL 喺呢度啊，你自己小心啊！第4張叫青銅鐘，青銅鐘係咪鬧鐘啊？係咪響得嗰啲啊？平時我哋瞓醒啲鬧鐘係嘛？喂，你小心處，你睇下佢啲卡先。佢嗰邊有危險啊！因為佢個 SL 應該喺你嗰邊啊，你小心啊！你呢一張唔值錢，對戰圖形競技場啊！我知。卡通片都有播。喂，又係你啊！哇，又係你啊！冇用嘅。好，第一包開完啦。開完第一包都係冇乜用嘅，係啦。開完第一包呢一度已經係第一包嘢啦。第一包喺度。好啦，咁我哋哇好緊張。呢個開咗啦。好啦，繼續啦。繼續。好啦，第二包又中唔中咧？等我一陣。好啦，咁我哋繼續啦。第二包，因為啱啱技術中斷，所以就我部機冇電，所以就要叉電。咁我哋繼續開包。好啦，要小心啲咁開。Focus，中啊，慢慢嚟，唔好急啊！一急就大鑊㗎啦。嗰次又唔放唔打出
擂台啊！好，慢慢開啊！究竟有乜嘢？有乜嘢喺入邊呢？我13聲啦喎，準備3、2、1，喂！棘住咗，棘住咗，卡住，唔係啊嘛？嚟啦，3、2、1，會好第一張。呢一隻咁似啲螞蟻仔，叫咩豆屎恤，我唔知叫乜啦。總之睇唔明佢寫咩啦。總之係一張廢卡，第一張。唉，小火龍都係主角嘅，不過都冇值錢呢張。係啦，Go ahead。第3張小山豬，第4張叫流氓鱷啊，成隻鱷魚咁樣。咁咩？流氓啊，鳥文就係佢啦。第5張，就呢張。第6張，永遠都會見到呢張咁嘅廢嘢，永遠都係每一包嘅烈肉狂火 X， 開咁多包入邊，最鍾意見到呢啲。哇！佢叫你哋咩啊？希望你協助回答商品調查問卷。記得填啊，記得填啊！不過都係廢話嚟㗎啦，都唔使填都得㗎啦，冇用嘅，由佢得㗎啦。好啦，我開咗目前頭2包為止咧，咁都係廢包，即係又唔等晒啦，直頭冇價錢冇用嘅，係咪？開頭2包，1、2啊，開咗，好啦，第3包開咯噃，開呢隻啊，開咯噃。好，清翻環境先啦。嗱，你祈求我咧就抽到啲好嘢翻嚟啦。咁啊，都係嗰句，中意嘅就 subscribe 我嘅頻道啊。因為我會隨時會有呢啲咁嘅片 upload 上去，亦都會有直播話俾大家知，同埋都會有啲好靚嘅資訊俾你哋。好啦，開啊！1、2、3，咦？呢隻未見過，未見過，冇咁妖，冇好似見過喎。咩嚟㗎？下邊寫住咩？走龍草。喂，伏小特又係廢卡，喂，3張已經廢卡啦，係咪？第3包啫，唔使咁癮啫，係咪？第3包啫，當彩啫。好，呢張都係廢嘅，繼續廢。好 ，end of the story， 都係廢嘅。好啦，冇用嘅。第4包，好，清化環境先。喂，開啦，等陣啦。你識唔識睇㗎？底嗰啲我寫住 SAR 嗰啲啊，呢個開咗啦。咦？好似有啲靚嘢喎，係咪咧？咁厚嘅，特別厚身啲好似係靚啲喎。會？好啦，呢度第1張啦，慢慢開，慢慢嚟啊！呢3包都係冇用嘅，垃圾，我隔離嗰啲廢包嚟㗎。喂，小心啲啊！會，睇到後邊，大家嗱，第4包開始開禮嘢啦。呢一下係咪 yes 咧？陣間開估啊！來電喎，等，好，收埋先啊！佢俾個名我先得㗎。哇！係都幾閃卡嘅。咩嚟㗎？寫住咩啊？叫做坦然榮願啊！呢張都幾閃，不過唔知屬唔屬於 EX 一種，陣間再測下。好，開咗5包啦，呢就係第5張啦嚇，記住第5張。好，咁我收翻埋先啊！呢啲收埋。閃卡呢個啊？收埋。好得。R 嚟㗎，呢個咩啊嚟㗎？好，繼續啦。
啦，半丁，幾肥啊！呢隻嘢幾肥，一、二、三、應該仲有 AR 喎。四啊，五。喂，講嘢。好，咁我哋等一陣先啊，唞一陣先。好啦，開第5包，同第4包咧，唔記得咗啦，我唔知開幾多包啦。總之希望繼續運氣啦。呢一包冇運氣咧，繼續。好啦，我哋要加快速度啦。喂，呢一知注咩名啊又？你知唔知咩卡有咩卡冇？哇，唔知係咪俾我睇下。R 定 S 啊？唔知啦。 AR 啊，呢度啊。哦，原來呢度有寫㗎。雖然好冇靚喎呢張都。幾閃下，好擺到先啊！冰淇淋我好中意食啊，我好中意食冰淇淋㗎我，有個愛好。沙漠衝嗱冇啦，哇冇位擺啊！好啦，繼續開嚟見我，開嚟見我啦咁多位，即係咁多嘢講真係開唔到嘅嗰隻。咦，其實呢一 set 卡好似又唔係話想象中咁差喎，單張 SAR 喎，希望中個小光得唔得啊？不倒中個翁小光，我想要小光喎。冇發殺廢卡又劈埋一邊先，吓？係你嗰幾包㗎咯？繼續。我幫你執翻好先啦，你小心啲啊！啲嚟緊有靚嘢㗎應該。將靚嘢喺呢度嘅。嗱，50個 followers 訂閱，我就話俾你聽，我嚟緊會拍嘅活動，不過唔少得有球迷嘅中意嘅比賽講述啊！等我稍後公佈好中意咩球隊啦。又係大王立波，喂！我第幾抽啊？又係我抽多次大王立波，呢個第二張啦，同一張嘢抽幾多次啊？冇啦，我冇 SL 又係同一張嘢，呢張係咩啊？呢張 R 又係大王立波，又係我抽嘅。我想問，咁多呢卡都係我抽，唔係話？喂，又係你啊？真係無聊。Gout。最緊要係有佢幫我 ES。大王立波我抽過好多次啦，吹正咗好唔好啊？一定嘅 SL。抽呢隻嘢啦，嚟啦，開嚟見我啦，開嚟見我。咁我都未出嘅嗰張 SL。開嚟見我，會差唔多冇重複。喂，冇用呢包都，呢包真係冇用。好，冇用呢包。13分鐘，13分鐘開10幾包都值㗎。呢一張超級長耳圖啊！你開咗啲咩出嚟？好閃咪張，好擺喺邊先。手開咗。好，呢張都係，仲有一張係呢張啊，呢張，有預告 Switch 啊，出咗新卡，鍾意玩 Switch 嘅朋友記住啦，10月16號有新嘅 game 發售啊，記得去買啦。哇，得返一包啊！等陣先，哇，開到咗，哇，仲有4包，好緊張啊！最後5包啦，開嚟見我。媽咪，你收嗰啲卡俾我，佢唔要嗰啲。又係 R 一張，火焰鳥，好完，呢沓就完啦。好，攞過嚟攞俾我，我都要開。好啦，繼續啊！好緊張啊，都係嗰句，嗱，有50個 followers，我就
講我頭先講嘅嘢，鍾意嘅球隊係乜？仲有會有壓軸活動喺後邊嘅。咦？呢張 R， 哇冇啊 ，SAR 不如畀我寧願 SAR 啦，冇用。都先未用㗎，最後2包啦，嗱咁多位朋友都摸下先。呢2包唔知有冇咧？嗱，渴望有啊！咁多位，嗱，你扣上班課同我變咗 SAR 出嚟啊！如果唔係咧，我真係唔打爆我仔個頭㗎，講笑啫，打爆我仔個頭都唔係幾好嘅。2、3、4、5、6，喂！最後2包都係冇嘅，點解？好似仲有1包啦。今日係我人生之中14包嘅最後1包。好急啊！哇！今日佢開唔開到？心意好唔好咧？我哋數3、2、1咯喎！3、2、1啊！嚟，喂，點解冇嘅？好，個公佈結果啦。喺我開每1包入邊，我而家暫時我自己有抽到啦，自己開到神手氣第1張帝王拿波。我上一抽都抽過1次噶啦。呢一個超級長意圖 RR 卡。萊希拉姆 R 卡啊，巴布圖撥啊，又 R 卡，好啦，呢度就係我開咁多卡嘅結果啦。我嚟緊陣間會再拍多一條，就係講我今日嘅收穫。好，我哋陣間再見，係咁先，拜拜。